佢係一個外賣員，都係一個家庭主婦。一個人一份工湊3個女，談何容易？點樣教女，點樣溝通，想象唔到。佢有開心過，抑鬱過，自豪過。一瞬間嘅轉變，原來真係好大。自由嘅佢變咗另一個身份。我要做個榜樣啊，係要做佢哋嘅榜樣。擔心一定有，唯有俾啲空間，幫唔到。佢抑鬱過，好快就走得翻出嚟啦。我戥佢開心。原來呢個故事喺3個女身上可以係例子。大女未開始大，二女又出咗嚟，就算得自己都要捱得過。佢中意唱歌，成日都聽到。佢話呢個時候係佢最放鬆、最舒服嘅時候。好想去旅行啊！